各位港澳朋友注意啦！1小時直達港澳啊！佢呢度咧，山景、海景、公園景就喺我哋嘅家門前。無論你追求佢嘅品質定係品牌啦，攞嚟自住定係度假，呢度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Total 150個起買精裝3房，山景、湖景、海景三重稀缺嘅景觀就喺我哋屋企家門前。Total 150個就可以喺珠海買低呢個96平方嘅3房2廳2衛，呢個實用率超出100%噶，三開間朝南，戶型方正，中規中矩啊！佢呢個交俾廚房3件套咧，用咗我哋老闆品牌以及熱洗碗機。我哋全屋嘅中央空調咧，用咗格力品牌精裝嚴防，到時候咧買啲家私家電咧就直接可以拎包即入住噶啦。咁嗱，呢度嘅咧去到我哋大嶼商圈噶啦，1個字嘅時間就可以買到你想要買嘅嘢噶啦。去到我哋珠海市區嘅咧，大約揸車3個字嘅時間，自己揸車大約6個字可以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，4個字可以翻到我哋澳門噶。我哋家門前咧仲有60萬平方嘅中山公園，就喺我哋嘅家門前噶。我哋自己小區亦配搭埋咗私人會所、健身房、瑜伽室、游泳池、恆溫泳池，呢啲都係配搭埋噶。嗱，呢度咧係我哋深珠嘅思維合作嘅地方嚟噶。唔過佢呢度嘅日後嘅紅利啦，同埋呢度嘅政策暴利啦，都係有一定嘅潛力性喺呢度噶。感興趣私我發詳細資料俾你，我哋下期再見。